正當中美兩國關稅戰越演越烈之際，啱啱有消息傳出，美國考慮推進中概股退市，另一場金融戰似乎亦都如箭在弦。事實上，特朗普上任嘅時候提出禁投令2.0，已經令到投資界有打金融戰嘅心理準備，並開始估算禁投令落實帶嚟嘅影響。2020年，美國總統特朗普發布俗稱禁投令1.0，禁止美國公司或者個人持有31間中國公司嘅股份，觸發包括中移動、中石化等多隻美國預託證券嘅除牌浪潮。至於今輪嘅禁投令2.0，打擊嘅對象並唔係個別嘅公司，而係針對8個行業。今日我哋揾嚟母公司喺新加坡上市嘅駐港分析員，同我哋分析一下。咁今日多謝你接受我哋嘅訪問啦。咁美國咧就實行新一輪嘅美國優先投資嘅政策啦。咁就限制咗一啲美國嘅基金咧，就投資喺一啲中國嘅高科技行業。咁都想請問下，其實而家呢一個政策咧係點樣嘅，同埋有啲咩實質嘅影響？咁第一樣嘢咧，其實都係睇翻美國啦，都係想吸引翻一啲盟友啦，喺美國嘅投資等等啦。咁其實當中都牽涉咗唔少嘅行業㗎。咁例如啦，有一啲嘅譬如基礎設施啊，又或者一啲嘅新興科技啊等等。咁其實咧有一個條件嘅，係啦，個條件咧就係唔想啲盟友咧同一啲叫做外國嘅對手啦去合作。而其實如果你睇翻嗰個備忘錄嘅話咧，外國對手咧指嘅就係中國啦、香港啦、澳門啦，仲有其他國家。美國本身啦，都係想限制翻佢哋本土對中國嘅一啲嘅戰略嘅投資啦，又或者一啲譬如軍民兩用嘅投資等等啦。咁其實當中牽涉嘅行業咧，我哋又見到咧有半導體啊、人工智能啊、量子計算啊，去到呢啲生物科技啊等等。咁其實你見到咧，佢都係唔想太多本土嘅企業啦，對中國進行呢啲即係軍民兩用嘅投資啦，令到可能佢哋嗰個技術係會流咗出去咁樣咯。咁其實佢都有提及到少少，就係嗰啲美國優先政策入邊咧，所牽涉到嘅基金都係一啲養老型嘅基金，或者係一啲捐贈型嘅基金啦。咁其實咁樣算唔算係波及到嘅層面？即係喺基金嘅層面算唔算係廣嘅咧？可以話佢全面啦，可以話佢唔全面啦。咁全面嗰個位就係話，因為佢本身啦牽涉可能係除咗政府嘅機構啦、半政府嘅機構啦，仲有一啲私人嘅機構啦。而呢啲機構咧就係包括你啱啱所講嘅一啲嘅養老基金啦，或者一啲嘅大學捐贈基金咁樣嘅。咁但係咧，你話另一方面啦，佢唔全面係點解咧？係因為其實你見到啦，美國咧其實而家好多嘅投資咧都係透過一啲嘅互惠基金啦，或者一啲嘅被動型基金啦，甚至係一啲指數型嘅基金，即係 ETF 等等啦。咁所以其實如果你見到備忘錄裏面咧都未有提及呢一啲所謂基金嘅時候啦，咁變相啦，我哋會見到其實可能啦，美國投資啦對中國嘅限制係咪真係咁廣泛或者咁闊咧？咁喺呢一個節點上面咧，我哋又覺得暫時係有限嘅。睇返美國投資者持有比例較多嘅一批中國股票，唔少都係屬於被禁投嘅科技公司。市場估計，一旦美資拋售呢一批禁投股，影響有限。頭先講到備忘錄入邊提及到被限制咗嘅嗰啲基金啦，咁其實佢哋本身投資喺中國企業嘅佔比其實高唔高嘅咧？其實我哋見到咧，美國啦整體嘅一啲投資組合啦，其實對中國嘅一啲公司啦，講緊可能喺中國註冊嘅一啲中國企業啦，咁其實咧嗰個嘅投資份額咧，大概係去到2000億美金左右嘅。而如果我哋包括埋一啲唔喺中國註冊嘅一啲中國公司啦，講緊可能係百慕達啊、Cayman Island 啊註冊等等嘅中國公司，其實如果計埋佢哋嘅話咧，我哋見到美國啦投資組合咧對佢哋成個投資嘅金額啦，大概係去到冇記錯係5400億美金左右。而家美國投資者喺 A 股啊嗰個嘅 exposure 啦，其實大概個金額就350億美金係啦。但係如果 for 一啲非 A 股嘅一啲嘅 exposure 嘅話，咁大概嗰個金額咧就冇記錯係2400億美金左右，係啦。所以如果咧你用呢個金額咧去睇翻，即係用翻 A 股嗰個流通市值去計啊，又或者非 A 股嘅流通市值去計嘅時候啦，咁其實咧你見到美國嗰個嘅 investment exposure 啦，係分別係呢兩個嘅部分啦。咁其實你見到分別就大概佔咗0.3% 同埋5.6% 左右。咁倒翻轉咁樣睇就係好似頭先咁樣講，如果喺美國嗰邊，其實佢哋本身個佔比都唔係話喺中國嗰個市場嗰啲行業都唔係咁高嘅話，應該係話如果佢哋可以轉投其他都有唔好話同等啦，即係可能佢係想
自己嗰個整個投資嗰個組合係闊啲嘅，咁其實佢只要轉去做其他嘅中國嗰個行業㗎嘛。咁因為其實如果我哋睇翻咧而家個環球大趨勢嘅話咧，咁我哋覺得投資者咧可能都會比較有興趣投資喺呢啲行業嘅。而如果呢個禁投令真係實施咗啦，又或者有更多嘅細節去落實嘅話啦，咁相信咧其實投資者可能佢哋喺一啲嘅投資選擇啊、地區選擇啊，甚至係基金裡面嘅一啲分佈嘅選擇，其實都係細咗嘅時候啦。咁變相都會令到可能一啲基金本身佢可以 capture 到一啲其他行業嘅潛在升幅，但係而家可能佢哋唔可以投資嘅時候咧，都會影響住佢哋一啲潛在嘅表現咯。雖然禁投令簽署咗之後，至今尚未見到實施具體制裁嘅案例，但係基金業已經預見可能會因為有新嘅審計標準而需要重新審查產品結構，當中會涉及額外嘅合規成本。咁呢一個禁投令對於如果之後啦，再有一啲新嘅基金啊，或者基金公司想喺美國去到做一啲唔同類型嘅基金嘅時候，其實會唔會都有一定嘅影響，定係嗰個影響都已經係去到唔係好大嘅咧？其實可能佢哋就住呢個禁投令出咗之後啦，咁真係可能要多咗人力物力啊，要做多咗功課啊，要擺多啲資源啊，其實去審查翻，咦而家我想投資落去嘅呢個 holdings 係啦，或者呢個股票呢間公司，究竟係唔係符合咗，又或者唔符合投資禁令嘅？咁呢一樣嘢咧，咁可能佢哋要做多啲嘅 review 啦。咁所以咧，可能基金經理啊，或者投資團隊啊，都係要實時啊，密切咁監察住啦。究竟呢一啲 holdings 係咪真係 fulfill 到美國政府嘅需求咧？同埋究竟即係如果唔 fulfill 嘅話咧，咁究竟幾時又要轉走去啊？又或者賣走去咧？咁樣係啦。同埋咧，其實我哋覺得啦，喺一個合規嘅成本上面啦，如果真係高咗嘅時候啦，其實都會影響咗一啲比較細型嘅基金公司啦，係會可能真係持有一隻基金嘅。咁其實變相都會影響咗一啲可能佢哋吸引投資者嗰個吸引力喺度咯。咁如果係咁嘅話，會唔會話喺你哋公司嘅角度啦，咁你哋對基金了解嘅話，咁呢一個禁投令與對於香港嗰個基金市場或者係除咗美國以外嘅基金市場，其實係咪都影響都不大咁樣？其實咧，我覺得影響暫時嚟講咧，其實就不大嘅，係啦，因為我哋都覺得啦，而家因為始終我哋都有同啲基金公司啦，尤其是美國啦，其實都有緊密聯繫同溝通啦。咁其實都有問過相關嘅基金啦，究竟你哋點睇啊？會唔會話真係受影響啊？會唔會話影響你哋而家嘅持倉？咁其實而家個答覆收到翻嚟都覺得係啦，都未話太大影響嘅。同埋咁相信啦，呢啲咁大型嘅基金公司啦，即係知道有呢個美國禁投令咁。都唔排除有一日可能會燒到喺佢哋身上噶嘛，咁我哋相信其實基金經理咁有經驗咧，都一定係會做好晒一啲譬如一啲 contingency plan 啊。